哇！同大家睇下啲歷史嘢先。哇！呢啲好古老嘅電箱啊，呢啲代表劏房，一個個劏房。信箱，好古老嘅裝飾設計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土瓜灣啦。黃昏嘅時候嚟到土瓜灣，睇下街上嘅環境先。好，入完標就喺對面啦，就係呢間啦。A1豬扒，好簡陋，但係都幾正。店內都唔係太過豪華裝修，簡陋嘅。好啦，睇下啲咩先。嚟咗第一個啦，鄭族。好多嘅食肆、餐廳，不過冇人。